歡迎大家收睇每週交易點子，我係你嘅節目主持 Marvin。咁我哋呢個節目呢，會有好多唔同嘅外匯同埋貴金屬嘅資訊送翻俾大家。咁唔想錯過呢，記得撳翻個 subscribe 掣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先睇睇上週嘅市場狀況。受到兩個週末前呢，美國6月嘅非農數據就業報告不如預期嘅影響。美元對日元喺上週以161前半區間開盤，然而上週前半受到中東局勢緊張升溫嘅影響，市場避險情緒推動日元嘅買盤同埋日元嘅賣出盤同埋美元嘅買入盤，佔據優勢啦。匯價一度去升到162.71嘅，逼近上週創下嘅年內高點162.84。另一方面，上週後半週隨住市場對日本政府同埋日本央行可能進行嘅外匯干預嘅警戒情緒升高影響啦，加上有關 GPIF 日本年金積立金管理獨立行政法人可能調整呢個資產配置，增加國內資產投資預期浮現，帶動日元買入盤嘅增強，美元對日元係一度回落去到161.28嘅。上週影響美元對日元走勢嘅主要因素係包括以下4點嘅。其一就係中東局勢緊張推動油價同埋美國嘅利率，引發避險性美元買入盤嘅。第二點就係美國假期期間原先預期嘅外匯干預並未發生，使到美元嘅多頭、日元嘅空頭倉位係重新建立嘅。第三點美元對日元係升到去162後半嘅區間之後市場對日本政府同埋日本央行嘅外匯干預警戒情緒係升高嘅。第四點，日本財務大臣片山提及嘅擴大包括 GPIF 在內嘅年金基金對國內資產嘅投資。週初係由於兩個週末前因干預警戒而削弱嘅美元多頭或者日元空頭嘅部位啦，喺確認日本當局並未進行外匯干預之後係重新建立嘅，使到美元對日元重新站喺162嘅關口。其後美國與伊朗地緣政治風險升溫嘅背景底下原油價格反彈，隨住能源價格上漲市場對通脹嘅再度升溫憂慮增加，美國長期利率亦都係同步上升嘅，避險性嘅美元買入盤因此係佔據住優勢，推動美元對日元係升至162.71，逼近年內嘅高點162.84嘅。然而，當匯價接近至1986年以嚟嘅新高水準時候市場係再次升高對日本政府同埋日本央行可能進行嘅外匯干預警戒啦，因此喺162日元後半區間積極嘅美元買入盤係受到壓制嘅。另一方面日本10年期國債息率一度升至2.9%，創下40年來嘅新高。喺呢個背景底下日本財務大臣片山表示，希望推動包括 GPIF 係在內嘅養老金基金擴大對日本國內金融資產嘅投資。市場因此開始預期未來嘅基本投資組合可能進行調整，帶動日本國內債券、日元同埋日本股票同步受到買盤嘅支持。10年期國債息率隨後回落去到2.69% 左右，美元對日元亦都回落去到161前半嘅區間。不過尚未正式決定修改基本嘅投資組合，未來仍然要經過政府內部同埋相關主管嘅機構嘅協調。因此存在住不確定性嘅。若果管理規模約300兆日元嘅 GPIF 未來確實提高日本國內嘅資產配置，透過資金由海外資產轉返去國內嘅資產，將有助改善日元嘅需求同埋供應。除咗日本政府
同埋日本央行可能進行嘅外匯干預之外呢，此項因素呢可能成為中長期抑制住日元貶值嘅重要因素。預料將持續受到市場嘅高度關注。我哋睇埋呢係貴金屬嘅上週嘅情況。上週金價整體呢係呈現住呢震盪調整嘅走勢嘅。週初受到市場對美聯儲減息嘅預期反覆啦，美國債券息率波動同埋美元走勢嘅影響啦，金價一度承壓回落。隨後美國公布經濟數據，整體係偏弱，加上部分投資者憂慮全球經濟前景同埋地緣政治風險，避險需求回升，帶動金價止跌回穩。另一方面，市場持續關注美聯儲官員講話同埋後續嘅經濟數據，以評估年內貨幣政策嘅路徑，令黃金缺乏明確嘅方向，整體係維持住區間調整。全週而嚟講啦，黃金喺避險嘅買盤同埋美元利率預期互相拉鋸之下啦，最終呢係錄得窄幅嘅波動。市場觀望氣氛係濃厚嘅。接住睇下外匯持倉嘅變化同埋貴金屬持倉嘅變化。外方面呢，比較變動得大呢，就係呢個紐指對美元係 QE dollar 嘅。大家見到啦，就係如圖中所示啦。前週係7/8嘅買入盤，轉為呢係6/1嘅買入盤。貴金屬方面呢，就係我哋睇睇 XAUUSD 現貨黃金啦，前週就2成半買入啫，上週呢係個百分比啦增長到去到啦3成半嘅買入。而現貨白銀方面啦，就係個比例呢，就係變化不大嘅，仍然都係維持約50/50左右嘅。外匯熱門交投選擇啦，就係呢首位USD JPY 美元對日元嘅，佔咗7/8。其後呢，我哋先見到呢就係澳紙啦，大概係8% 左右啦。貴金屬方面啦，咁就呢係XAUUSD 現貨黃金呢係差不多9/8嘅百分比啊。黃金嘅日線圖，我哋睇睇個支持位呢會落喺3945嘅，阻力位會喺4190。本週嘅展望方面呢，美國嘅通脹數據同埋美聯儲嘅貨幣政策呢，前景係會成為左右美元對日元走勢嘅重要關鍵嚟嘅。最大焦點呢將會落喺7月14號公佈嘅美國6月消費者物價指數 CPI。除咗能源價格之外啦，市場將關注以服務價格為主要嘅核心通脹走勢。若果數據顯示物價上漲壓力咧依然頑強啦，市場可能猜測美聯儲將會進一步去進行下一次嘅加息，進一步推升美國利率啦，形成咗美元嘅買入倍支撐。此外啦，7月14同埋15號一連兩日啦，美聯儲嘅主席啦 Walsh 將赴國會去作證啦，市場將聚焦佢對通脹嘅睇法啦，同埋未來嘅貨幣政策走向嘅。目前市場仍然持續揣測美聯儲幾時去加息啦，因此主席嘅發言對美元嘅利率同埋美元嘅走勢影響不容忽視。另一方面，中東局勢呢係仍然充滿住變數嘅，美國對伊朗啦嘅相關嘅消息啦，可能導致油價呢係會有大幅嘅波動嘅，進一步通過咗通脹嘅預期啦，同埋美國嘅利率啦，去影響呢美元對日元嘅。日本方面呢，市場呢會關注呢有關 GPIF 等年金基金增加國內資產投資嘅後續消息啦。雖然目前呢就係屬於市場嘅猜測嘅階段啦，但係若果未來有關調整基本組合嘅討論呢逐漸具體化啦，市場對改善日元嘅供需嘅期望值呢將會升高啦。
繼而呢成為抑制美元對日元上行嘅新嘅因素。短期而言啦，161嘅區間預料呢仍然係逢低買入嘅情況，咁亦都有買盤嘅支持啦。但係喺上週高點附近嘅162後半嘅區間呢，外匯干預警戒同埋獲利嘅賣盤呢，仍然係容易限制匯價嘅升勢啦。若美國嘅 CPI 促使美國嘅利率進一步嘅上升呢，美元對日元不排除測試163嘅區間。反之啦，若果確認通脹放緩啦，咁呢個匯價方面可能回落去到呢161前半區間附近去再進行調整嘅。本週關鍵嘅事件啦，如圖中所示啦，週二方面啦，重點關注翻喺呢個美國6月消費物價指數 CPI 身上啦。亦都頭先我哋講到啦，就係Walsh 咧，亦都係會去到國會做聽證嘅。一連2日去到15號都係。16號週四嘅呢，就有美國嘅6月銷售嘅零售銷售嘅數據。大家呢，記得喺相關嘅時間呢，緊貼住市場嘅動態啦。我哋今日嘅分享呢，去到呢一度，咁我哋下週同樣時間再見，拜拜。